Hello，歡迎翻嚟啤啤夫啊！咁今次咧帶嚟一副幾有趣嘅啤牌嘅，咁呢個 Legal Tender 嘅一個啤牌啦，咁以美國即係美金嘅一個貨幣去做主題去設計嘅，咁而且咧上邊咧亦都加咗，即係唔係淨係而家呢個時候嘅即係美金啦，佢亦都有可能將幾個時代或者以往一啲即係喺美金上邊印有嘅樣貌啊，或者啲設計啊，去加咗落呢副牌度嘅，咁就去升華咗呢個美金啦。咁亦都為咗呢副牌去做咗一個即係鐳射一個 hollow 版嘅去凸顯翻即係而家去印刷貨幣嘅時候我會用到嘅一啲技術啊，同埋一啲雕刻嘅即係啲工藝喺入面嘅。咁事不宜遲啦，開咗佢先。咁其實喺個盒面嗰度咧都會見到個面係有一啲嘅鐳射喺上面嘅。係啦，見到有啲色已經係閃緊啦，反緊光出嚟啦。成副個牌盒咧就係有一個膜喺上面咁樣嘅，摸落咧就似係一幅膜去有個磨砂嘅感覺喺上面吸住嘅。同紙幣即係同呢個美金嘅呢個紙幣咧，其實就個質感就我覺得係唔太相似嘅，佢反而似就係我哋香港嘅膠十啊，即係我哋所謂即係紫色嗰張膠製嘅10蚊嘅嗰個手感。亦都係即係似新嘅膠十啦，舊嗰啲即係攣到巢晒嗰啲唔計啊。亦都喺個邊位咧，其實都印咗翻係Legal Tender 啦。呢副牌就係Jackson Robinson 去做設計嘅。成件事其實就係由呢個 Kingswire Project 去做一個 present 啦。呢個就係佢哋嘅 logo 啦，就係呢間公司啦 Kingswire Project 嘅。係啦，呢個 logo。跟住呢個已經係 version 3嚟㗎啦，version 1同2咧已經係買少見少嘅，咁我都未必開俾大家睇，因為都想即係以完整嘅一個版本去儲嘅。version 3就係即係個 common 啲啦，無論係個價格上面定係真係再印刷上面都係比較多人熟悉啲嘅一個版本。個牌背咧就斷估都係咁樣嘅，中間都會印翻呢個盾嘅，有兩隻字嘅，即係 KW 咧應該係 Kingswire 咁嘅意思啊，我估啦。Kingswire Project 啦 for 呢個。盒面都有寫咗 Kingswire Project 啦呢個字，開出嚟啦。好，開牌盒都係小心啊，呢個仲要比較難開少少啊，因為佢都好實啦呢一隻嘅牌盒，其實佢好硬身嘅，因為牌盒我老實講比起平時嘅牌盒應該係再硬身啲嘅，同埋會 feel 到就係呢個膠質嗰個感覺咧係厚嘅，係厚身過平時嘅牌盒啊。咁亦都即係唔意外咧，其實就係入邊都有印咗嘢嘅。所以可以即係令到成個 coating 上面都係比較上係厚身咗一層嘅，係類似卡紫色嗰個厚度嘅。我覺得呢個做得幾好啊呢樣嘢。我哋倒咗入邊副牌出嚟先。我哋唔睇副牌住，繼續睇埋個牌盒咧，入邊咧可能有啲嘅角色都會認得啦，或者有啲人都會認得嘅。牌盒入邊都印咗一幅畫嘅，但係我唔拆開個牌盒啦，因為都唔想破壞佢。係啦，如果有即係有興趣去睇翻個牌盒入面係啲咩，其實大家就即係辛苦大家自己去 check 翻嘅。然後咧牌盒我哋放埋一邊啦，咁睇兩張嘅 Joker 先嘅。其實 Joker 就係呢個啦，同埋呢個嘅。佢哋咧分別都係代表住即係象徵咗幾個對於美國嚟講好有影響力嘅人啦。但係即係好唔好意思，我唔係好識嘅，或者咁講咧叫唔係我嘅年代嘅嘢嚟嘅。有啲人可能舊到我其實喺歷史堂讀過嘅啫，我唔係好清楚嘅究竟佢哋係邊位。但係呢一樣嘢係相當之靚嘅。而且佢哋有個獨有嘅技術啦。我試一試睇下可唔可以做到俾大家睇啊。好，等一等先，睇下先。攞上手之後啦，拼埋咗咧，你會發覺就有一啲嘅鐳射喺呢度嘅。後邊有一啲嘅文字啊，少少嘅文字啊，然後呢啲位有鐳射到一啲字眼啦。其實就係好細隻嘅一啲英文字嚟嘅，呢啲位啦，啲邊位啦，係啊，呢啲位啦，好細隻嘅一啲嘅文字嚟嘅。寫咗啲咩我都睇唔到噶啦。但係咧俾大家睇呢個技術又係佢哋用多一層嘅 coating，就係為咗要雕刻，要做一個鐳射嘅面喺呢度。相當係俾心思去做嘅。然後咧個背就唔意外嘅，就都係頭先嗰個嚟嘅。成件事都係Hollow 嘅一個 coating 啦，係啦。Hollow 大家唔陌生噶啦，應該喺呢個介紹嘅牌入邊好多啊，或者叫做即係一部分都係用緊 Hollow 嘅一個 coating 去做嘅。而且做得好精細嘅，應該閃嘅位都係有閃到，係啊，應該跟住顏色嘅變化做嘅位都有跟到嘅。係近少少俾大家望下先，係
係啦，嗰啲彩色嘅位就係佢做 holo 嘅一啲地方。咁啊，而且啦，就係其實佢個印刷咧，成件事咧，呢張牌咧都係比平常嘅係腍身嘅，即係唔好睇佢話我要印咗2張嘅，即係印多2層嘅 coating 上去，但係其實佢係個牌嘅柔韌度咧，其實係偏腍身嘅。咁啊，成副牌都係偏腍身嘅，俾少少力都可以即係鬆開到佢啊，拉開到佢有一定嘅延展性喺度。咁我哋繼續睇啦，呢個已經睇到一個好特別嘅嘢啦，就係呢個角落頭啊，已經係有啲類似銀紙嘅一個印刷技術喺度啦。呢度都相對都係即係幾 detail 嘅一樣嘢，做到仿似翻銀紙嘅。咁啊，而且咧如果咁樣偏向睇咧，sorry 已經佢 focus 咗落嗰幾個人頭度。咁如果偏向去睇咧，其實大家見到咧，呢度有啲紅色啦。跟住綠色啦，藍綠啦，咁啊其實成副牌都係一個彩虹色咁去嘅，咁啊呢度比較紅色橙色，呢度就綠色啦、藍色啦一啲嘅，咁都係呢副牌嘅其中一個特色嚟嘅，咁啊都係嗰個全色即係一個 holo 嗰個技術去帶挈咗有加成喺上面，咁啊呢個葵扇 A 啊，相當唔錯啊，寫翻 United States 啊，係啦，咁下邊都有啲字嘅，咁啊唔特別做同大家睇，因為都真係偏向地係難睇到嘅。咁跟住2啊，咁啊上面頂會有啲字啦，跟住副牌嘅中間都會有一啲字嘅，我唔知係要用紫外光照定係點樣啦。咁其實又近喎，似喎，咁我呢度喺紫外光照住底下咧，大家唔知會唔會見得到有一啲嘅圖案出咗嚟。我擺近少少啦，有啲嘅圖案出咗嚟，咁就係乜嘢嚟咧？我就唔太清楚嘅，咁但係就係知道呢個位咧都係有做到個 detail，所以係俾你睇到，係可以照到有一個新嘅玩味啊！咁可能要再暗啲先睇到。咁跟住亦都有寫啦2、3啦，咁啲數字就係即係冇乜特別嘅，咁啊都係咁樣去跟啦。咁啊而且佢哋嘅編排都係跟翻即係普通 classic 啤牌嘅編排嚟嘅。咁啊10啦，咁好啦，睇翻啲 Jack 啦。咁啊 Jack 咧，佢哋就即係呢副牌嘅介紹，其實就話係歷代一啲對美國好重要嘅一啲嘅支撐者啦，一啲支柱、一啲橋梁嚟嘅。咁而呢個啊睇呢個係界磚葵扇 Jack 啦。咁亦都側邊會有一啲仿似即係銀紙嘅一啲防偽嘅特徵嚟嘅呢啲位啦，呢2條位啦。跟住亦都有做到一個雷射啦咁嘅。咁啊 Queen 咧就好似話係以前有做過即係總統嘅一啲女士嘅人物或者啲女王咁嘅象徵嚟嘅，係啊，咁但係咧，即係你問我唔係太識佢邊個，咁啊 so sorry 嘅，咁啊King 就係以前有做過總統嘅人，係啦，咁啊真係 for King 嘅，咁啊見到成副牌都閃靈靈啦，咁啊亦都喺即係雷射與唔雷射之間，即係做到一個好好嘅平衡喺呢度嘅，咁啊啱先咧照咗就可以照多一次俾大家睇啊，咁啊照咗呢個位咧。就有一個圖案，喂佢 focus 咗喺其他人度添，係啦，咁啊照到呢個位咧有少少圖案噶嘛，咁好啦，呢個係葵扇啊嘛，記住啦，咁跟住咧去到原來喺呢個紅心咧又有另外一個圖案，呢個就出啲，係啊，呢個個背景上面都有做到一個好少嘅好微嘅一個holo 喺上邊嘅，係啊，唔知你睇唔睇到啊？而家擰咗有彩色嘅部分，我都慢慢喐俾大家睇。係啦，咁啊呢個紅心啦，咁啊紅心後邊嘅數字都係啦，每一張都會有呢個 holo 嘅一個 logo 喺度。咁呢個紅心 Jack 啦，紅心 Queen 啦，紅心 King 嘅，係紅心 King。咁啊跟住咧又再去到，我發覺調轉咗。好，跟住咧又再去到呢個梅花嘅 A 啊，梅花 A 又有另外一個圖案，係啦，咁啊做到好仔細啊，好俾心機去做嘅 feel 到。咁啊，應該每種花色都有一個圖案喺後邊嘅。咁啊，呢個梅花嘅 Jack 啦，有星星嘅呢啲位有星星啦，又有翻一個呢度都有個 logo 嘅，應該都係個數字牌上面個背嘅 logo 嚟嘅。咁啊，梅花嘅 Queen 啦，話佢成日都 focus 咗喺後邊，係啦，梅花 Queen 啦，跟住梅花 King 啦，係啦，咁係相當之靚嘅。咁然後階磚亦都有嘅。階磚亦都有一個 logo 嘅，咁佢都係 capture 咗應該係即係某特定嘅人喺入邊嘅啫，咁啊應該 capture 唔晒嘅，咁啊所以如果真係有漏咧，其實可能就係佢嘅另外一啲可能係 version 1、version 2度會有出現過一啲人嚟，咁啊呢個階磚 Jack 啦，階磚 Queen 啦，同埋階磚 King 嘅，
係咁喺個卡背上邊咧，咁啊雷射個位就再多咗啦。咁啊而且係成個閃靈靈啦，咁都係同盒呢個背係一樣嘅，係啦，咁啊一樣圖案啦。咁啱先都講過咧，其實佢成副牌係比較腍身啲嘅，係咁個聲就係比較柔啲啦，係就唔係好硬嘅。咁啊佢個卡盤卡邊咧，其實就冇做到任何 hold 嘅嘢嘅。係咁，但係即係應該唔知點解呢個位都入唔到啊！即係呢個做 shuffle 嘅位都係比較難嘅，可能就係因為即係佢張卡有即係多咗2層嘅 coating 或者3層嘅 coating 咧，咁所以就會比較難做到呢啲嘅。咁然後原來都有一啲嘅即係 secret 位嘅，咁啊呢度都會有出到啲字啦。咁而且遠睇而家就分到係1、2、3、4，咁啊其實有4隻色去代表翻4個花色咁樣嘅。係啊，咁啊睇下另一邊有冇。係咁啊都係喺呢度啦，呢個位會有嘅。咁啊呢個係葵扇 King 上邊，葵扇嘅 King Queen Jack 上面都會有一條咁嘅 line 啦。咁啊模仿翻即係呢個銀紙有嘅邊嘅一啲 line 啦。咁啊係得葵扇嘅King Queen Jack 先有嘅啫，喺呢個位都會見到少少突出嚟。係啦，咁啊成副牌好順嘅，即係受惠於呢個 King Swire Project 啊，以往出親嘅牌都係順到傻仔嘅。咁啊亦都好靚啦，好靚身啦。咁啊根據唔同嘅光度又做到變化啦。咁啊，睇下先，再試一試啦，入唔入到嗰啲perfect shuffle 啊？咁啊，都其實比較難嘅。你見我咁樣去攝咧，其實我係俾好少力嘅啫，即係我都唔想破壞佢。咁啊，我俾好少力啦，但係都相對有少少難做。咁啊，睇下有冇啲其他方法去做俾大家睇。咁可能咧，即係做得未必靚嘅個大嘅 fan 係啊，做得唔係好靚，咁但係唔緊要，都開嚟俾大家睇下先。咁個大嘅 fan 咧，都係有相對嘅，真係一啲連接得好嘅位喺度嘅。咁啊，前邊就係咁樣嘅。前面又再清楚啲，見到紅色、藍色嘅即係一個底色去做啦。咁啊有綠色、黃色、紅色、藍色，應該係呢4隻色嘅。咁所以咧，如果真係洗亂咗嘅話咧，其實你認隻色都會分得出嘅。咁喺個邊位都認隻色都分得出嘅。咁但係我估就難啲會攞出嚟玩啦。咁都係呢度洗幾下俾大家睇。係啦，咁啊好腍嘅情況。咁啊柔軟度係好高嘅整體。咁啊然後即係一啲正常要做嘅嘢都做到嘅。咁啊。可能真係唔係好習慣啦，有啲人會玩開啲硬啲嘅牌啊，咁就可能未必習慣嘅。咁但係so far我覺得呢副牌咧撳落係舒服啊，佢其實係一個好自然、好舒服嘅感覺嚟嘅。係啦，咁啊今次就介紹嚟到呢度啦，差不多啦。咁啊俾大家睇多一次呢個 King Swire Project 呢副 Legal Tender 嘅啤牌啦。係啦，咁啊有興趣都可以上翻個 King Swire Project 個網度，再撳翻呢副嚟買嘅。咁啊，so far 呢啲貨幣嘅系列咧，其實都幾值得儲嘅。尤其是佢真係花心機去做到咁 grand 啦，成件事有啲藝術細胞好強啦，科技感又即係嗰個技術啊，去製牌嘅技術又加強咗啦。咁所以係值得儲一儲嘅。咁啊呢副牌唔貴嘅，暫時喺King Swire Project 嗰個定價就係13蚊美金嘅。係啦，咁啊我覺得呢個價嚟講還 OK 啦，即係對翻港幣可能都100蚊鬆啲，你買到一副咁即係有 signature 咁堅密嘅牌嚟講係好好啦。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啦。如果係即係喜歡或者再想留意我開其他啤牌，咁啊記得撳翻個叮叮鐘啦，即係一個佢哋小鈴鐺咁嘅東西啦。咁啊出一個通知嚟嘅，咁撳冇乜所謂。如果真係中意片嘅，最緊要就俾翻個 like 啦、share 開佢啦、subscribe 啦。咁啊今集嚟呢度，多謝晒大家，拜拜。